你好，我係楊明霞醫師。大家有冇諗過香港人咧最喜愛係去邊度旅行呢？冇錯啦，就係日本啦。咁其實咧，早喺隋唐嘅時候咧，中醫嘅文化咧已經從中國咧係傳入咗日本噶啦。咁所以咧，有時我哋中意日本嘅嘢，其實都係有我哋中國文化嘅因素喺裡面嘅。咁今次咧，我會帶大家去北海道去了解一下日本人咧佢嘅養生文化嘅。相信大家喺今年年初開始咧，都發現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咧推出咗3個系列。首先咧就係食養身心，主要透過食療咧去幫助大家預防同埋改善身體嘅情況嘅。第二咧就係動養身心，咁就係透過一啲經絡操去幫助大家增強體質，咁同時咧去預防疾病嘅。第三咧就係身心遨遊啦。主要咧就係我帶大家去世界唔同嘅地方，去了解當地嘅養生文化，去增強咧大家養生嘅概念嘅。喺嚟緊10月份嘅時候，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咧將會推出一個名為身心滋養嘅講座。咁屆時咧，我會同大家面對面咁樣喺實地係幫助大家咧去改善身體嘅情況。咁個講座咧，除咗可以幫助咧大家去了解多啲自己嘅體質，去改善自己嘅體質之外咧，我亦都會送上咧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嘅一啲禮物俾大家嘅。咁歡迎大家報名啦。咁如果咧屋企係有60歲以上嘅老人家，都歡迎咧你攜同埋佢哋一齊參加嘅。第一，飲食養生。喺北海道可以睇得出佢哋完美咁樣演繹2個飲食精髓嘅概念。第一就係地產地銷，佢哋好強調食用當地生產嘅當季食材。大家好啊，嚟到呢個七星之丘啦，呢度呢，就係360度零死角嘅農田嚟嘅。咁喺北海道呢，其實有唔同種類嘅農作物啦，有稻米啦、大麥啦、小麥、洋蔥、薯仔，咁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水果，例如哈密瓜啊、櫻桃啊，都喺呢度出產嘅。第二個飲食精髓嘅概念就係食材本味啦。烹飪嘅重心係喺食材嘅本身，唔係複雜嘅調味同埋烹調技巧，所以佢哋用嘅烹調方法咧都係非常之簡單嘅。第二，環境與運動養生。終於嚟到北海道嘅4季之丘啦，大家可以見到咧林林種種唔同顏色嘅花海啊，佢哋色彩好繽紛。北海道擁有遼闊嘅草原、花海、農田同埋原始嘅森林，喺一望無際嘅草原同埋花海裏面，可以令到我哋心胸開闊，同時咧達到精神上面嘅放鬆同埋療愈㗎。好快咧就到咗富田農場呢個薰衣草園啦。咁喺呢度咧有陣陣嘅薰衣草清香。今日嘅日曬光咧比較溫和一啲啦。咁但係咧我都每2個鐘頭咧搽一次瑤池漢方咧呢個草本防曬霜嘅。咁裏面有啲草本嘅成分啦，可以幫助我防曬之餘咧，亦都可以舒緩皮膚過敏嘅問題嘅。咁呢個咧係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嘅義賣項目嚟嘅，希望大家多啲支持啦。日本養生嘅概念裏面嘅運動咧，其實唔係刻意咁樣做運動，而係融入喺生活同埋自然裏面嘅。我就到咗呢個洞爺湖嘅有珠山啦。咁呢度呢，其實係圍住2個活火山嘅，一個就係呢度嘅有珠山，另外一個呢就係昭和新山。咁呢2個活火山呢，就令到洞爺湖呢泡嘅溫泉呢，都係啲礦物質嘅溫泉嚟嘅。咁呢度呢，其實有條橋，咁可以通往呢有珠山嗰邊㗎。咁其實咧喺日本咧，除咗係觀光啊或者 shopping 之外咧，我都建議大家咧有時可以行下山，因為佢啲山咧都好翠綠好靚噶，一路行上去就得噶啦。第3，溫泉養生。地
地獄谷咧係有溫泉百貨公司之稱嘅，喺呢度咧有形形色色嘅唔同種類嘅溫泉嘅酒店啦。咁有啲露天風呂啊，有啲可以喺室內嗰度泡溫泉嘅。咁呢度嘅地熱文化咧，其實係地獄谷嚟講咧，係一個好壯觀嘅一個景點嚟㗎。呢度咧就係呢間酒店係室內嘅露天風呂。可以見到咧，一路泡嘅時候咧，可以見到好靚嘅洞爺景色㗎。咁其實泡溫泉咧可以幫助促進血液循環啦。如果有關節痛嘅朋友咧，其實泡一泡溫泉咧都幾舒服㗎。咁佢呢度咧有啲礦物溫泉啊，咁就佢有講啦，對皮膚特別好。咁大家不妨咧，如果嚟呢度可以試一試啦。第四，精神養生。其實北海道嘅天然景觀本身就係蘊含住深刻嘅日本美學同埋人生哲學嘅。佢哋追求自然共生、天人合一、身心和諧嘅精神滿足。喺北海道，四季係特別分明嘅，春櫻、夏綠、秋紅、冬雪。佢哋感受同埋欣賞大自然嘅無常之美同埋侘寂之美，明白同埋接納唔完美，揾到自己嘅內心平靜同埋安定嘅感覺。北海道咧，洞爺湖呢度真係好優美啊！啲風景，咁你可以見到咧，周圍都係呢啲湖光山色嘅地方。咁我自己習慣咧，朝頭早咧就早啲起身，欣賞呢個美景之餘咧，睇下書，做下運動，真係好舒服噶。咁朝頭早咧，因為天氣咧都係比較乾燥啦，咁所以咧，我通常咧就會用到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嘅呢一個 Q10 花旗參面霜，咁裡面咧就有 Q10 同埋花旗參嘅成分，咁可以咧幫助我舒緩皮膚因為乾燥氣候所帶嚟嘅敏感或者係乾燥乾嘅情況，咁同時咧亦都可以幫助我有潤膚嘅作用㗎。咁呢個咧係今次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嘅義賣項目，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大家有冇留意咧？我手上面揸呢隻杯咧，有好多裂紋啦。咁其實呢啲裂紋咧，唔單止唔係瑕疵，反而咧係一個完美嘅藝術體現嚟嘅。日本咧有一個提倡嘅美學思想叫做侘寂，佢就係話我哋嘅藝術咧其實可以接納所有嘅不完美嘅呈現，就好似呢個杯咁樣。喺日本咧，我同大家介紹咗好多唔同類型嘅養生文化。我哋如果要養生嘅話咧，唔一定去日本。其實呢啲思想咧，亦都可以帶入我哋香港自己嘅生活，都可以令到咧我哋更加健康㗎。